你縱使已經好努力，但生活總係有啲唔順，成日覺得事事卡住，無論事業、感情定健康都好似差啲。其實呢啲情況未必真係你做得唔夠，而係有啲更深層嘅原因影響住你。身為一個茅山嘅師傅，我都只係盡我微薄之力，希望幫到有緣人了解多啲自己嘅元神宮，揾到屬於自己嘅方向。元神宮其實係每個人天生都有嘅靈宮，可以話係你靈魂嘅能量居所。佢好似你自己嘅一間屋，如果乾淨、光猛、氣場好，人自然順風順水，做嘢都得心應手。但如果元神宮有啲污糟或者陰暗，可能就會影響住你嘅運勢，令你覺得阻滯多、情緒差，甚至健康都受影響。好多朋友嚟揾我，唔係因為佢哋唔努力，而係元神宮積聚咗負能量，自己又唔覺意。其實每個人情況都唔同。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運氣特別唔好，甚至經常夢見自己屋企破爛黑暗，有興趣想改善自己嘅運勢，歡迎留言元神宮，我好樂意同大家分享其中嘅奧秘。